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壽山石，石種係高山石，題材係奔月。呢個作品係我前面呢個黃色做一個意思係嫦娥奔月，飛上天。呢個嫦娥係有着衫嘅，唔好誤會係佢冇着衫，只不過係嗰啲薄紗咁飛上去個動作咯。攞笪黃色嚟做巧色咯，簡簡單單，話就係簡單，做就唔係咁容易。嗱，呢度寫住奔月。